晚上好，又嚟到床邊故仔講你聽嘅時間啦。咁今日咧為大家帶嚟一個日本代代相傳嘅童話故仔《貓草子》。咁就事不宜遲，我哋開始講故仔啦。好耐好耐以前呢，京都街頭鼠滿為患，大家都好困擾嘅。佢哋唔單止偷走咗廚房或者櫥櫃裏邊嘅食物，仲咬爛咗木頭拉門啦，喺衣櫥度鑽窿啦，咬爛咗衫啦，不分晝夜咁樣喺天花板或者客廳嘅角落咧四處亂走啦，做盡咗各種可惡嘅惡作劇啊！後來咧，人類咧就頂唔順啦。有一次咧，主公咧就張貼咗一份告示，要求所有養貓嘅飼主咧都將綁住貓嘅頸嘅繩咧要放走，要放佢哋出去。唔遵守命令嘅人咧就會受到懲罰噶啦。咁喺個告示張貼之前咧，每一家嘅人家嘅貓咧都係綁住咗繩啦，養喺屋企，食住曬滿咗呢個柴魚片嘅白飯，寵愛有加嘅。所以咧，貓咧係冇辦法自由奔跑，亦都唔識得捉老鼠，先要俾呢個老鼠咧肆無忌憚咁樣橫行到呢個地步。不過咧，既然張貼咗告示啦，解開咗貓嘅繩，每一個人家嘅生花貓啦、黑白貓啦、黑貓白貓都可以自由咁樣離開，佢哋非常之開心嘅。同樣呢，都出於興趣，喺京都嘅大街小巷呢亂咁奔跑，唔理行到邊呢，都見到好多好多好多貓嘅喎。呢個世界呢，眨下間就變成咗貓嘅世界啦。咁樣一嚟咧，自然就削弱咗老鼠嘅勢力啦。直到尋日之前呢，都仲係一副喺佢哋手中嘅樣，隨心所欲咁樣做佢哋想做嘅事。而家咧，淨係成日可以匿埋喺啲老鼠窿度。如果稍微將個頭伸出去咧，就即刻咧就會俾喺外邊守候嘅貓咧捉走啦。夜晚咧，到去呢個琉璃台下邊啊，同埋呢個廚房嘅角落獵食嘅時候咧，如果一個唔小心咧，就會喺眼睛咧，就會喺黑暗裏邊閃耀住，唔會知道咧會有啲咩下場嘅喎。有一日嘅夜晚啦，老鼠佢哋咧就全部喺晒呢個寺院嘅正殿禪廊下面集合召開會議。再咁樣落去唔得噶啦，除咗餓死，我哋冇其他路，我哋必須要趁而家好好咁樣商量點樣去對付貓。呢個時候，年紀最大嘅芝麻葉老鼠咧，一個人咁樣企咗喺最高嗰層嘅樓梯上面。各位，呢個世界越嚟越無情啦！原本貓只需要食擺喺呢個鮑魚殼裏邊嘅柴魚飯或者湯汁飯就可以生存，點解一定要食我哋啫？如果我哋繼續坐視不理，好快我哋老鼠就要喺呢個世界度絕種啦！我哋應該點做啊？於是有一隻活潑好動嘅年輕老鼠就係企咗起身就話啦：唔使驚，我哋趁貓瞓着嘅時候咬斷佢哋嘅喉嚨吧。所有老鼠咧都露出贊成嘅樣，但係咧就冇人去願意毛遂自薦出嚟喎。呢個時間咧，又有一個駝住背坐冇座上嘅老鼠咧，悠悠咁樣講啦。雖然你咁講，我哋都係打唔過貓嘅，不如放棄啦，去鄉下做個野老鼠，開心愉快咁樣過日子啊！去鄉下度做野老鼠，咬樹根或者小米學個活，肯定輕鬆好多嘅。不過經歷咗喺京都試勻晒各種美食嘅享福好日子，所有老鼠咧都冇辦法下定決心離開喎。最後一隻
睇落都好似明白事理嘅白髮老鼠企咗起身，用穩重嘅口氣講啦：睇嚟最好嘅方法就係再次拜託人類，請佢哋將貓綁起嚟啦。於是呢，所有老鼠都異口同聲咁講：冇錯冇錯，只有呢一招㗎咋。後嚟呢，老鼠佢哋呢就揀咗芝麻鹽老鼠議長呢去做代表，請佢去揾呢個寺院嘅和尚，拜託和尚呢再次將貓綁起嚟。芝麻鹽老鼠呢即刻爬上咗正殿，偷偷潛入咗和尚嘅房間，就話啦：和尚大人，和尚大人，我想拜託你一件事啊！和尚呢就嚇咗一大跳，仲擘大咗自己對眼。好，我終於以為係邊個，原來係老鼠。你想要我幫你做啲咩啊？係咁嘅，相信和尚大人你都明白。呢排主公一聲令下，就將全京都嘅貓都放養。我哋呢啲冇做錯嘢嘅老鼠，日日夜夜喺啲貓銳利嘅爪之下喪失咗性命，唔知道有幾多老鼠死傷。我哋淨係成日可以留喺冇嘢食嘅洞穴裏邊，餓住個肚咁樣死，或者去外邊成為貓嘅食物。除此之外，仲冇其他辦法啦。和尚大人，請你大發慈悲，向主公請願，再次將貓關入去屋企啦。我哋今日嚟就係想同你請求呢件事啊！老鼠講完，仲有模有樣咁樣雙手合十，向呢個和尚拜託。和尚考慮咗一陣，原來係咁，聽起嚟你哋好似好可憐，不過你哋都做咗各種嘅壞事喎。如果你哋執人掉咗嘅食物，或者係唔小心跌咗落地下嘅嘢食呢，咁都冇所謂嘅。不過你哋之前係不分晝夜喺人哋屋企走嚟走去偷嘢食，咬爛人哋衣服，仲到處搗蛋，而家就受到貓嘅威脅先嚟哭訴。我認為你哋係自作自受，我實在幫唔上忙喎。芝麻鹽老鼠聽到呢段說話，就係覺得十分之沮喪，垂頭喪氣咁樣返去。佢返去原本嘅禪廊之下，年長老鼠、年輕老鼠、大老鼠、小老鼠，全部都維持啱啱嘅姿勢，伸長條頸，豎起啲鬍鬚，迫不及待咁等待住芝麻鹽老鼠返嚟。不過芝麻鹽老鼠有氣冇力咁樣講咗佢同和尚見面請求遭到拒絕嘅事，所有老鼠呢都非常之失望，又你一言我一語咁樣討論起冇結論嘅內容。天色好快就光啦，咁多老鼠聚埋喺一齊，如果俾貓發現就弊家伙啦。我睇咁啦，聽日夜晚我哋再去揾和尚一次，大家一齊去拜託佢啦。最後呢，淨係敲定咗呢件事啫，大家又互相道別，偷偷摸摸咁樣返返去各自嘅洞穴啦。呢個時候，老鼠呢就去拜託和尚一件事，好快呢就傳到去貓嘅陣營啦。我哋唔可以坐視不理嘅。於是所有貓群呢就喺郊外嘅草原開始討論啦。呢個時候，當中最年長嘅白貓企咗去比較高嘅石頭。各位，據我所知，我哋今次俾人類放養，令到老鼠覺得十分之困擾。尋日夜晚，佢哋去揾寺院嘅和尚，拜託佢將我哋再次綁起嚟。
實在太唔似樣啦。早喺遠古以前，神明就認定老鼠係貓嘅食物，再加上嗰啲老鼠胡作非為，俾人類帶嚟咁多麻煩，都係一啲壞蛋嚟嘅。如果和尚聽咗老鼠嘅訴求，好唔容易先得到嘅自由就會好似過去咁樣過住唔自由嘅生活，咁就麻煩啦。我哋必須要即刻去揾和尚，請佢唔可以聽從老鼠嘅訴求。所有貓呢都異口同聲咁樣講：贊成啊，贊成啊！請小白叔叔即刻去揾和尚啊！於是小白就代替所有貓去和尚嘅住處，就話啦：和尚大人，我聽講尋日老鼠嚟揾你，講咗唔少我哋嘅壞話，佢哋都喺度胡說八道。老鼠呢種生物對人類嚟講就好似小偷咁，如果對佢哋網開一面，就只會助長佢哋嘅橫行霸道。如果你聽咗老鼠嘅請求，我哋又要俾人綁起嚟，咁樣就正中佢哋嘅下懷噶啦。今後都唔知道會做出幾多壞蛋嘅事。我哋貓就唔一樣啦，我哋係天竺國老虎嘅子孫，因為日本係一個又細又親切嘅國家，所以我哋先喺呢個國家定居嘅時候，先至變成而家呢種又小又親切嘅動物。不過一旦激嬲咗我哋可能會恢復老虎嘅本性，天不怕地不怕。好彩今次主公貼出公告，將我哋放養。我哋打算從老鼠開始，打倒各種同人類為敵嘅生物。和尚笑眯眯咁樣聽完貓帶住幾分傲慢嘅說法，就話啦：你講得冇錯，所以我冇應承老鼠俾佢返去，請你放心啦。於是貓就更加得戚，搖住尾巴嚟到所有貓伸長條頸等待嘅地方，就話啦：各位，冇事啦，和尚已經答應啦。於是所有貓都異口同聲咁講：萬歲萬歲，今次可以放心啦！大家手牽住手，一齊唱住民謠貓貓，跳起舞嚟。呢件事呢，又傳入咗去老鼠嘅耳仔裏邊喎。可惡嘅貓，好似係拜託咗和尚啊！和尚好似應承咗貓啊，絕對唔會同意老鼠嘅請求，仲得戚講咩話貓係天竺國老虎嘅子孫，嚟幫人類打倒世上邪惡生物。所有老鼠呢，議論紛紛，再度喺寺院嘅禪廊之下呢，召開會議。不過呢，佢哋呢都係諗唔出啲咩更好嘅方法喎。睇嚟再去拜託和尚呢招冇用嘅啦。今日夜晚大家就唔好一齊去揾和尚啦。趁天仲未光，我哋離開京都去鄉下啦。雖然冇人提起啊，不過年紀比較大嘅老鼠群呢已經討論好，大家呢匆匆忙忙咁樣準備連夜逃跑。但係呢，年輕有為嘅老鼠群呢，淨係覺得十分之嬲。請大家稍安勿躁，我哋都仲未曾戰鬥，就咁樣乾脆咁樣將京都交俾敵人，逃走去鄉下，大家唔覺得羞家嘅咩？就算我哋保存咗自己性命，以後只係會遭受到其他動物嘅嘲笑，喺人哋面前再抬唔起頭嚟噶啦。與其塊面冇面，倒不如去同貓決一死戰啦！如果贏咗喺呢個世界上，我哋就無所畏懼。唔理係天花板上面、廚房定係牆壁嘅角落，所有天下都係我哋嘅囊中物。如果輸咗，我哋就勇敢咁樣共赴黃泉啦！講下講下，佢哋又好嬲咁樣咬牙切齒。
由於佢哋嘅氣勢好勇猛，其他懦弱嘅老鼠群呢，亦都跟住群情激昂啊！冇錯，好主意，好主意！哼，貓算係啲乜嘢？我先唔驚啊！呢個時間，佢哋又突然之間，呢個時候，佢哋突然又重振士氣，同時呢，積極備戰。呢個時候，貓好迅速咁樣呢，收到呢個消息。哼，區鼠輩，竟然不知天高地厚。好啦，你哋就放馬過嚟，我哋會一口將你哋食得一乾二淨嘅。佢哋呢好急咁樣去磨利自己個爪，擦亮自己個牙齒，準備呢去贏得勝利，迫不及待咁樣講啦。今次好玩呢，今次好玩呢，老鼠啊，即管放馬過嚟啦，嘻嘻嘻。老鼠呢終於做好咗呢個決戰嘅準備，集合埋一齊。老鼠大軍包括咗老鼠父母、老鼠子女、老鼠老公公、老鼠老婆婆、老鼠大叔、老鼠大嬸、老鼠女婿、老鼠新抱、老鼠孫仔、老鼠曾孫、老鼠元孫，幾千幾萬隻老鼠總動員，聲勢浩大咁樣攻向呢個貓領地小巷嘅平原啦。貓群呢就抱住公迎大駕嘅心情，三花貓、屈貓、黑貓、白貓、花貓、虎斑貓，甚至小偷貓同野貓，一族呢都磨好晒牙，趕赴呢個戰場啦。雙方各據呢個東西兩方，互相喺度啤對方，伺機而動，隨時要撲上去互咬。呢個時候呢，寺院嘅和尚聽到消息，突然其來咁樣現身，就嚟種菜喎。和尚呢就企喺貓大軍同老鼠大軍嘅正中央，攤開雙手講啦：你哋等等。勇猛嘅貓大軍同老鼠大軍呢都冷靜落嚟，望住個和尚。和尚呢先對老鼠大軍講啦：喂，唔理你哋幾咁搏命，都打唔過貓。你哋只會俾貓啃食殆盡，化為呢個平原嘅塵土。我唔忍心見到啲咁嘅下場，不如你哋以後就洗心革面，安分守己，淨係執拾人類掉咗出嚟嘅食物殘渣，或者由袋裏邊流出嚟嘅白米同豆，用呢樣嘢去維生啊！唔知你哋意下如何呢？只要你哋從此唔再做呢啲讓人類困擾嘅惡作劇，我會話俾貓聽，等佢哋從此唔再捉你哋。講完之後呢，老鼠佢哋非常之開心咁講：我哋唔會再做壞事噶啦，請你話俾貓聽，叫佢唔好再嚟捉我哋啦。和尚呢就再三提點：乖，不過你哋又要開始搗蛋，我會即刻話俾貓聽，得唔得？老鼠群呢好乾脆咁答：好嘅，冇問題。於是呢，和尚轉身，今次呢就對貓講啦：喂，你都聽到老鼠講嘅嘢㗎啦，今次就乖乖放手，今後唔好再蝦老鼠啦。不過如果老鼠再次搗蛋，一旦俾你哋發現，當場殺咗都冇所謂。點樣呢？呢個條件點樣啊？冇問題，只要老鼠唔搗蛋，我哋都會乖乖食鮑魚、柴魚片嘅白飯同湯飯過日子嘅。當貓群聲講完，和尚似乎都覺得十分滿意，微笑咁講啦：今次我總算放心，老鼠打唔過貓，貓打唔贏狗，強中自有強中手。
就算喺呢場大戰之中有一方勝出，都唔代表喺呢個世界全無敵手，不受任何限制。但願你哋喺各自安於自己與生俱來嘅身份，獸與獸類，鳥與鳥類，人與人類，都能夠融合相處，咁就再好不過。如果你哋明白呢個道理，咁就好啦。大家乖乖咁散啦，返屋企啦。非常之感謝你，我哋唔會再攻擊無辜嘅老鼠嘅啦。冇錯啊，我哋都唔會再去搶人哋嘅嘢嘅啦。貓同老鼠呢，同聲咁樣講，向和尚行禮，就各自歸家啦。咁呢個故事就講到呢度啦。呢個貓草子嘅故事呢，就講到呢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我就好中意呢個貓同老鼠嘅故仔啦，都幾夠有趣啦，同埋都好大團圓結局嘅。咁如果你都中意故仔嘅話咧，就喺下邊度留言啦、按讚同分享。最緊要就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就可以聽到更加多嘅床邊故仔講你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